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又嚟子華加碼上一排，一日又同大家加碼。咁嚟緊呢，星期三咧22號上演跑馬地9場嘅賽事啊。今次賽事有兩隻心水推薦俾各位觀眾啊。上次呢兩匹馬，一隻風神68蚊啊，非常之開心啦，因為大家都覺得你前知啊，之後上馬就冇乜用咁樣啦。咁結果回飛回到68蚊，非常之開心啦。另外本心星，如果唔係黃志雲跑得咁切嘅話咧，理論上應該可以上到名嘅，大家睇到好有走勢匹馬都抹低住佢啦。其實都唔係話一定要後上嘅，放頭都得噶嘛，係咪先啊？或者跟翻前少少出閘其實都爽嘅，間山留去後邊，車前到後啦。呢場賽事輸一個馬位唔夠翻嚟，咁啊睇下佢之後有點樣嘅部署啦。假如就係呢啲馬三班有啲能力嘅，大家可以繼續跟進一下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講翻今次嘅賽事嘅心水啦，最緊要訂閱 channel、like 我哋影片同埋 share 出俾朋友仔睇啊！今次搞第三場嘅賽事係4班1200米啊！呢場賽事咧，大家望一望啊！上場嘅賽績裏邊咧，冇一匹馬入頭三，真係渣到無倫呢場賽事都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喎，有啲斷層嘅感覺嘅，59分咁啊頭餐啦，第二已經係53分嘅，40零分嘅馬一劈嘅。證明咗斷咗層，唔算係一組強組嚟嘅，好明顯啦，甚至可以講話弱組添。咁啊，我中意呢匹七仔啊，心裏有數。有呢個心裏有數咧，我自己咧就030場次咧，我就賭咗佢嘅。咁結果都明朗個契弟啦，即係可以用個契弟嚟形容嘅。走咗不利地道，跑一隻第四，僅俾電信驕陽咧過咗攞個第三。其實嗰場賽事佢應該有 pace， 我覺得跑好少少有，真係車前到後啦，亦都韁繩處理得好差。咁結果嗰場賽事其實反映咗一樣嘢，唔曳喎，三軍勇將啦，加州本市啊，全部一啲都係唔錯嘅馬嚟嘅，所以加州本市嗰日咪進馬優選推薦俾大家啦，除1000米係咪先啊？加埋蔡明少個配對問題1000米嘅嘛，咁結果跑一隻第二啦，都唔曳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組嘢裏邊咧，我都覺得咧喺前面嘅馬咧都唔曳嘅，我自己覺得都。咁啊，心裏有數啦。咁啊，上場賽事已經揾到蔡明少啦，咁只話咩好講啊？輸到諗話唔喎。078場次，咁大家睇一睇喎，呢場賽事裏邊咧，重飛有兩隻，就係頭馬嘅杜月橋同埋跑第四嘅花好月型，係好重飛嘅呢兩匹馬都，甚至列寶勤都好啦，夾硬都係一啲熱門分子嚟嘅。咁結果都係啲前列位置翻嚟，咁反而咧呢場賽事隻心裏有數咧就冇乜飛嘅，唔知點解。但係咧我想同大家睇一睇大啊，冇飛還冇飛，睇一睇底帶咧，究竟佢點跑啊？咁啊出閘咧其實係3碟㗎啦，因為佢個檔位唔好啊，8檔。前面咧就放彈刺勇士啦，跑隻第二啦，你係跟住佢咧，指指啲3隻就係列寶勤啦，跑第3嘅呢場賽事都。所以沿途咧嗰隻心裏有數啦，俾嗰隻花好月型啊，12號啊頂住嘅。咁啊，淺藍色衫啦，橙橙啲色冇嗰隻就係佢啦。咁啊3碟㗎，好不利嘅，因為嗰隻5號啊頭馬已經係2碟啦，杜月橋。咁杜月橋呢場賽事其實咧係有啲辛苦嘅，咁唔排除真係嗰日嚟講咧，貼欄嘅馬係好啲咁樣啦。你見到列寶勤啊，甚至銀刺勇士都好啦，都係貼欄嘅。咁啊花好月型其實有機會爭到位置嘅，不過呢場賽事攞有啲笨咁樣啦。但係睇翻我哋主角心裏有數啦，3碟還3碟啦，你見到個彎，咁佢個飛到啊6、7碟檔上，咁你點慳錢咧？一定係慳嘅。你見到花好月型其實都入邊慳嘅，甚至杜月橋啊、銀刺勇士啊、列寶勤嗰啲唔使講啦，貼住條欄啊嘛。咁啊蝕曬個馬位無數啦。咁你見打兩邊落去，求其咁樣推送就算數，因為大勢已去，你見到都7號。但係臨尾咧加速翻上翻嚟咧都唔曳嘅呢個表現咯。咁我都覺得值得收貨啦。更何況上次同大家講飛數不對啊嘛，呢樣嘢先係最重要。冇飛就亂嚟㗎啦，大家知而家啲騎師都係跑飛跑我打嘅啫。咁呢場賽事裏邊咧，啱啱講啊，水準好差嘅一場賽事嚟㗎。咁你揀唔到上手嘅，即係1號有行利咁樣，係啊，好準啊，落班啊，係啊，59分啊，要禁制啦。係咪成日都得咧？呢招我覺得未必得嘅。咁啊，更何況個積近排都幾曳下，亦都好似狀態起唔翻。另外就只要步速幫佢啦，10檔報文，你預佢蝕啦。3號開心果，可能呢場馬會熱門嚟嘅咧，開心果。上次賽事其實幾好嘅，跑得都唔曳，甚至啦見到隻起碼啦嗰啲咧都係咧未得字14咁樣11檔咁樣，黃志陽加5磅。而張精神啦，上次嘅第四其實都冇乜水準可言嘅，你見到飛輪爆啲全部彈得晒你咁滯嘅，都已經都咁啊個第四絕對嚟講係差啦，可以咁講。開心樂園啦，又係啦，
賺埋個第四嘅啫，擺喺前邊，即係人哋上唔到嚟，佢咪頂到嗰隻咯，即係揀唔上手嘅又係。田克都未得啦，莫非隻都長勝將軍，韋達搞配備啲馬，我好驚啊！搞完之後先再跟啦。古浪高升呢場賽事，我覺得唯一少少嘅變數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唔應該跑1000嘅，應該跑翻啲長少少嘅路程嘅。加個 B2 上去，咁啊眼罩等喺前面走啦，相信佢都會。咁但係五棚子啲馬，唉，即係揞袋又唔出面啊，大佬！即係揞咗佢幾隻馬，真係隻都損手爛腳，我唔知跑乜嘢嘅。啲馬狀態未起定點，我都唔係好識睇五棚子呢個倉。但係成日都落飛喎，咩旋風傳奇啊嗰啲，哇落到冧輸到你啊！真係嗰啲神驅馬靈嗰啲咁樣。隻嗨嘅係嘛？同寶寶嗰啲仲未得啦，係咪先啊？啲所以咧棘手。預有進區啦，曾經何時有能力嘅馬嚟嘅呢匹馬都咁啊！泥地度成日都操得近咁樣啦，咁結果爆咗缸喎，爆咗缸之後第一鋪復出睇先啦，我都覺得未得志。首進啦，亦都隔咗一段時間冇跑，減咗4分啊！上次賽事亦都移緊啲配備，搞唔掂。12號標誌多多嗱，放頭一定係有人預啲馬失落飛嘅呢啲馬都咁啊！細潘有即係叫做贏翻馬啦，睇下可唔可以頂下隻位置啦。佢4班其實問嘅呢匹馬都問地水咁樣，即係揀唔上手咁，所以咧我寧願搏翻係7號心裏有數。呢條賽事咁弱，佢亦都喺啲加州本市啊、三軍勇將嗰場賽事衝得好嘅，咁揀佢啦，係咪先？亦都未交代匹馬60幾分到依家㗎啦，都已經。咁排咗個4檔，靚仔啊，應該有個2碟嘅。蒼明少跑1歲咧，會好啲嘅啲馬都。咁啊介紹咧7仔，心裏有數俾大家。接落嚟咧介紹第8場啊，3班仔650啊。咁呢場賽事咧無他嘅，我相信都係3號9九圍攻，5號嘅南區之星咧會比較熱少少嘅呢啲馬都。我諗基本上可能會霸咗成個初池咁滯，或者11號嘅醒目先驅都好啦。咁啊又係蘇偉賢嘅馬嚟嘅。不過咁。呢場賽事咧，我中意隻冷門，推薦俾各位觀眾啊！呢場賽事我必然都揞袋嘅，呢啲馬都會就話真係呢場賽事我睇到佢覺得佢都有啲意欲想出擊嘅，亦都有啲分頭咁樣啦。咁呢啲馬唔怕賭，有分頭咁啊，最緊要都。咁我介紹呢隻7號啊，自力更新。咁啊，自力更新咧2場賽事都今季嚟講咧跑得好好，亦都連貫到上季嗰個準成，其實都。佢唔輸唔遠嘅，成日都咁。你當然見到上季 Michael 獎咧，喂刻意發展1400喎咁樣。當然啦，而家幾多歲啊？8歲咯，好多後起之秀啊！1400你見到咩勁沙塵啊嗰啲咧，佢唔夠揼嘅，好明顯咯。咁咪轉過嚟發個谷試一試咯，同南區之星 case 一樣。但係試還試喎，其實舊時喺呂健威度咧，割草嘛跑1650啊嗰啲噶嘛，得噶嘛呢匹馬都唔一定要沙田嘅。2場賽事今季009場次。賺咗個快步速攞咗第3，嗰場就係登監將軍啦、天星啦，絕對有能力嘅嗰組賽事都。咁第4名啊，徐宇石嗰隻啊，都係1000就贏咗馬啦，手到齊來啊！嗰場賽事都贏咗馬啦，都已經都咁啊，絕對嚟講唔曳嘅。咁啊，再出啦，跑場泥地賽事，咁啊食咗個冷批，咁啊都係價格啦，要044場次。咁啊044場次跑場10萬地泥地，我諗住都俾你 Jack 啦，減分嘅意味都幾濃啦，廿1倍。咁啊，留意下奧爾文點跑啊，又同大家睇一睇帶啦。呢場賽事都咁啊，都跑得唔錯呢場賽事，因為咧呢場賽事留意到一樣嘢，貼拿嘅馬咧好好啊！嗰場賽事都，因為可能10萬地緣故嘅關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同大家睇成條片啦。咁你見佢啦，啱啱出閘咧，其實都幾濕性嘅出閘。佢冇慣性，好似好慢咁樣喎。呢隻6號仔啊，黃色衫嗰隻啊，佢唔係特別慢嘅啫喎，都唔錯啊。咁啊，夾硬都係留翻住攞翻啲遮擋跑咁樣啦。咁沿途都係跟住嗰隻叫做天威咁樣啦。咁啊，前面有啲咩馬走咧？新意馬啦，超加加啦，超加加就好明顯10萬地唔得嘅。上季其實潘隊有講嘅，如果你話仲買嘅話咧，就真係打自己老友啊！呢場賽事都咁啊，新意馬咁喺前面走啦，好順嘅，跑個位置翻嚟啦。另外睇下自更新旁邊嗰隻咧，4號啊，自跑得今場頭馬啦。咁上到班一樣都係拍 pace 嘅，都唔曳嘅。另外喺後啲啊，最後嗰隻安泰咧，又係跑一隻位置。咁嗰場賽事，我開心啦，喺最後選推介安泰俾大家，多翻自跑得同埋新意馬，結果我就中晒3隻翻嚟。好啦，咁啊，自更新方面咧，咁啊見佢呢個位其實都唔錯，都生生地個位，但係留意啱啱咧就係俾人害佢啱啱都。其實攞位可以攞暢順少少咧，佢有權可以爭下第4嗰啲，我感覺到。但係咧入到直路咧，
佢會失咗大量時間嘅都會。留意下。咁啊，沿途呢個位都大致上冇乜問題啦，等啲馬散開咪攞個位上去咯。但係好死唔死啊！出邊嘅紅衫啊，蕭家軍嗰隻咧食咗個位啊，咁你見到啦，喂揸唔到個位出嚟喎咁樣，咁變相咧佢一陣間要攞入咧黃飛最特別嘅，你記下留意下，攞翻入去咁樣，蝕咗位㗎啦呢度。如果你係及時移咗出去衝嘅話咧，相信好啲，因為時濕萬地又係咁㗎啦，走出邊會着數啲啦。咁攞翻入邊追，咁啊結果咧接翻上嚟，齋推幾步有反應喎呢場賽事都。咁更何況泥地都並不是佢嗰個叫做最好嘅嗰個路程啦，係咪先啊？咁所以我都覺得有基本嘅能力，出閘嗰個反應又唔錯，有能力嘅匹馬都。咁啊，同大家睇一睇對手方面又點樣啦，係咪先啊？咁啊，點都要講啲對手嘅，因為呢場賽事對手咧冇頭先嗰場咁垃圾嘅，硬淨嘅亦都可以講話，但係攻擊嘅程度可以攻擊下啦。時整上啦，咁呢匹馬都係擺翻啲前啲位置走啦。你見到佢今季咧第一水嘅啫，又係由大榮呢馬第一水喎，驚。2號真有咁啊，真有咧其實就你見佢咧獨孤一味其實都係沙田啊咁樣啦。咁之前跑場1800谷草啊，咁樣都唔係話輸得好遠嘅，4個馬位鬆啲啦咁樣。其實呢啲馬咧隨時撳掣嘅咁樣，但係你話呢場賽事1650有冇信心咧？我自己係談不上嘅，即係講真。去翻沙田嗰啲，可能我都會掕下佢啊、拖下佢啊嗰啲咁樣。佢有基本能力㗎。其實上場賽事咧一樣都係飛咗出去蝕㗎咋，場真有都係。同嗰場包裝創新嗰場賽事一齊蝕啦。咁當然包裝創新我有揀㗎，再出都咁唔得喎。咁樣點解咧？咁啊呢場賽事因為嗰場勁大威猛咧，嗰場賽事斬開兩決嘅，佢算喺後邊嗰啲馬嚟嘅，蝕位亦都係無數咁樣啦。有能力不過二檔斜咁啲飛啦，但係谷草唔知啱唔啱嘅短直路呢啲馬未必啱，我自己覺得到。咁圍攻啦，呢場賽事裏邊咧，相信佢都會還中。其實上場賽事裏邊咧冇乜飛喎，臨場都鬼鬼地呢場賽事，反而爆笑咧留翻住跑喎。你見到呢場賽事，因為呢場賽事冚冚地嘅，你見到都暴風之子啲熬到散晒啦，因為多得佢自己咯，係咪先啊？走咗去拍佢，咁啊結果咧自己係散啦。蝕咗快步速㗎，我今場賽事裏邊咧，如果你跑翻咧032場次咧，佢係惡氣十足㗎，呢匹馬都，但係惡氣十足還惡氣十足啦，冇分頭啊嘛，係咪先？亦都用力用多咗上次都，你唔知會唔會復到㗎？年紀大㗎呢匹九九係公都，唔係年紀細嗰啲馬嚟嘅，有頭有勢啦。咁啊見佢上次賽事裏邊，哇 S 型走位喎，係咪先？咁啊得唔得咧？咁賽項嗰嚟講就衰馬喺度嘅，不過9檔又係留住追啦，呢匹馬都。另外南區之星啦，南區之星轉咗過嚟谷草啊，點樣睇咧？咁啊集中之前都係沙田咁樣啦，你見到都。咁啊呢啲馬裏邊咧，我相信谷草能力應該都係有嘅，我見到佢都。咁啊潘頓亦都試過，跑馬地集亦都試過㗎，贏㗎課集都。咁所以扯飛咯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似上季諗緊嘅南區之星咧？我睇又未必。開心勇區啦，呢啲馬就抌錢走㗎啦。不過5月跑完到依家。咁啊，邊個揀得落手咧？撻鋪先啦。咁龍湧嚟啲馬要撻嘅，即係好似加州動員嗰啲咧，你跑完一水會好一水，暫時揀唔到啦。另外大千氣象啦，又係嗰啲咧，哇！成個 file 咧真係都厚㗎啦，啲雙環底都，即係唔係話嘢少嗰啲嚟嘅。你見到成日都有啲咩血啊又成咁樣嘅，咁啊搞唔掂啊呢啲馬都。咁啊，等得佢再跑多一鋪睇睇點先啦。大學生。咁嚟到呢個3班咧，絕對嚟講都卡住咗佢㗎啦，亦都有個內閃嘅毛病。你唔知佢幾時咧又波歐咁樣嘅，咁啊你又要片入去咁樣，預佢就真係有時蝕嘅。咁啊金城江夠唔夠得掂咧？係咪先啊？咁啊反而董明朗更加醒目先驅喎，留意一下董明朗贏嗰個課閘係，咁啊大家識揀啦，係咪先？另外百威多贏啦，其實百威多贏上次賽事留住跑咧，點解會？咁我見佢咧之前咧試閘啊。佢硬前嘅喎，擺喺前啲嘅位置嘅喎，咁留住跑咁即係點啊？嗱，今次賽事上嚟1650，唔排除佢都會走埋一份8檔希威森，唔會留得太後啦，相信都。咁另外醒目先驅，咁啊恰如其分啦，谷草我諗會好啲嘅，分數亦都有上升空間嘅，不過騎師喎個問題啫。咁我正所謂。都有得睇嘅，我諗佢揀得呢隻唔要大學生，咁我覺得可能呢隻醒目先驅會高判啲咁解啦。但係呢個7檔都考起佢咁樣嘅，咁所以呢場賽事咧，基本上咧，即係大家都各有疑問咁樣嘅。你話九九圍攻同埋南區之星冇硬淨咧，我覺得未必。咁我揀咗你7號日子嘅更新去對一對佢啦。始終係啲3班千四嘅啲積喺度，縱使喂10檔喎，有啲難攝喎咁樣，考奧爾文嘅發揮啦。佢有時跑馬咧都
幾勁嘅，我都覺得佢。你可以話佢戇居，但係佢起碼跑啲封神嗰啲唔好理啦，上咗嚟先啦。咁最緊要跑啲馬跑得順，唔好喘鳴復發，咁佢有機會喺度㗎啦，我覺得都最少俾翻個分頭嚟呢匹智力更新都。所以各位觀眾咧，絕對高度路神呢匹智力更新啊，有啲能力嘅呢匹馬，亦都谷草贏過，唔好話因為之前沙田啲積咧遺忘咗佢谷草嘅積啊。咁佢話來咗七仔啊，智力更新俾大家。總結下今場嘅心水啊，揀咗呢個第3場嘅賽事啊，7號心裏有數，1邊3匹。另外第8場啊，都係7號喎，智力更新1邊3匹，希望都好似上次咁啦。